各位同學，我係關老師。今日我想同詠詩同埋希若一齊為大家分享一本圖書，叫做《彩色怪獸情緒醫生和他的情緒急救箱》。小妹妹今日一起身就覺得怪怪地，佢覺得心入邊有啲煩，有啲亂，但係佢唔知道自己做咩，所以佢就決定去揾彩色怪獸啦。彩色怪獸而家係一位情緒醫生，佢專門幫大家解決情緒問題，尤其係情緒困擾變得太大，頂唔順嘅時候，大家都可以去揾佢嘅。彩色怪獸早晨啊！小妹妹早晨啊，好開心見到你，你好嗎？我唔係幾好啊，但係我唔知道點解。琴日有人要我做一件我唔想做嘅事，但係唔知道點解我都係應承咗。依家我有一種怪怪嘅感覺。嗰個怪怪地嘅感覺喺邊度啊？喺呢度啊，喺個肚嗰度。係點樣嘅感覺啊？你覺得舒服定係唔舒服呢？唔係咁舒服啊。你可唔可以講一下呢種感覺係點樣噶？我講唔出啊。唔緊要，我知道好難講清楚，但係我哋揾個辦法將佢講出嚟啊。如果將唔舒服嘅感覺分成0到10級，0表示冇唔舒服，10表示超級唔舒服，咁你覺得你自己喺邊一級呢？我估應該係8啦。你睇下呢個圖案啦，邊一張最接近你依家嘅感覺呢？呢個。小妹妹唔好擔心，我哋一定會令你覺得好啲噶啦。護士，將嗰個情緒急救箱攞俾我哋啊！原來喺呢個情緒急救箱入面裝咗好多可以令我哋恢復平靜同埋覺得開心嘅小事情同埋東西。我哋一齊打開佢睇睇入邊有啲咩啦。哇！呢個急救箱點解咁多嘢嘅？係啊，令到心情變好嘅方法有好多種噶，例如係摸下好柔軟嘅公仔啦，仲有玩下黏土，仲可以摸一下可愛嘅小寵物，呢啲都係可以舒緩心情嘅方法嚟噶。哇！我喺裏面，我最中意用水彩畫畫、喐手做美麗作品同埋聽音樂。當你唔開心嗰陣，只要深呼吸同埋選擇你自己想中意做嘅嘢，就可以令心情慢慢變好。如果你想知小妹妹最後點樣抒發情緒，咁就去圖書館借《彩色怪獸情緒醫生和